而家我哋每年都有相應嘅一啲嘅醫科畢業生。咁其實我哋嘅協和醫院喺呢個醫科畢業生方面，因為醫科畢業生未一定即刻係醫生嘅，咁或者係佢哋一啲醫務人員。咁喺呢方面咧，可唔可以其實盡快咁係有咩快啲嘅程序，咁可以咧令到我哋呢啲醫科畢業生咧，咁可以服務到我哋一件咁龐大嘅協和醫院，因為見到嘅建築面積都唔少嘅，所以咧好多醫科畢業生都希望想了解一下政府嚟緊嘅，即係新一屆政府嚟緊嘅一啲嘅情況。咁喺醫科醫生畢業生，佢哋考專科方面呢，我哋喺呢方面呢已經將成個考試嘅程序呢係縮減咗嘅，縮減咗3到6個月。咁希望呢度可以加快咗相關嘅程序。咁其實我哋亦都有好多讀咗醫嘅讀醫嘅一啲嘅醫務人員，咁佢哋可能未係醫生。咁喺而家現階段，喺我哋將會我哋有個協和醫院啦，咁我哋亦都老齡化啦。咁我哋如何去對於呢紮嘅呢啲咁嘅讀醫嘅醫生，我哋如何去冇令到佢轉行啊？因為一轉咗行翻唔到轉頭啊！咁喺佢喺呢個已經讀咗醫讀咗咁多年嘅醫嘅情況下，我哋雖然可能佢仲要一段時間先考到有醫生牌，咁呢段時間我唔想呢紮醫務人員即係脫咗軌啊！脫咗軌咧，好難翻轉頭嘅。咁啊變咗喺呢方面咧，我哋如何政府對於呢啲資源嘅運用，呢啲學生嘅呢啲讀醫學生嘅呢啲嘅關心同埋支持培養，令到佢哋可以繼續咁為特區政府服務。多謝。咁醫科畢業生咧有2種身份，醫科畢業生考到牌嘅，佢成為醫生；醫科畢業生未考到牌嘅，我諗佢就需要繼續要補充佢哋嘅知識。我哋都期望咧喺呢方面咧可以提到協助，可以俾一個雞精班佢哋。咁你講醫生助理嘅話咧，協和醫院其實佢哋係會放唔會好多名額，大概係佢醫生比例嘅10% 嘅名額出嚟咧請醫生助理，等佢哋有一個參與嘅機會。因為如果未考到牌嘅話，其實佢未係一個正式嘅醫生嚟嘅。